大家好，歡迎收睇明報530。今日係3月14號嘅星期五。卡里今日做總理啦，佢亦都換咗新內閣啊。佢話第一件事係取消4月1號嘅增加碳稅，跟住下星期佢會去歐洲訪問，未有計劃見特朗普，不過適當時候會同佢傾下偈嘅。至於幾時大選，佢反而冇講。有人話佢可能唔會提前大選咁講。想趁春假即係 March break 落美國嘅加拿大人小心啦！嗱，睇清楚自己啲證件齊唔齊啊嚇！如果唔齊嘅話，隨時你會俾美國拘留，有排都翻唔到嚟加拿大噶。一個加拿大嘅女士而家就係咁啦。美國一個移民律師話喺而家嘅美加關係底下，特朗普係要利用加拿大人嚟做殺雞儆猴嘅示範㗎。下個星期一開始，多倫多公車局將派人到巴士上邊檢查啲乘客係唔係已經支付車費。查票員會喺巴士上要求乘客出示付款證明，以打擊搭霸王車嘅乘客。查票員會定期巡邏巴士同地鐵站。下一步就係派出查票員到巴士執行任務，以減少每年因為逃票而損失嘅1億4千萬元。從周一開始，查票員將會喺地鐵站嘅巴士月台向離開上落巴士或者係進入地鐵站嘅乘客查票。屆時乘客需要出示付款證明，冇繳付車費嘅乘客可能會被罰款高達425蚊。所有查票價嘅檢查員都將着上制服，並帶上隨身攝像機，以記錄同乘客之間嘅互動。公車局行政總裁話：我哋希望見到嘅係乘客支付車費，而唔係我哋發出告票。我哋係要令嗰啲故意搭霸王車嘅人知道，我哋係認真嘅。我係亞佳淨水 Michael Chiu， 飲用清潔水可以加速身體嘅新陳代謝，排除毒素。記得飲足夠同乾淨嘅水，首選一定係亞佳淨水。多倫多警方出動咗5架警車攔截1架賊車。呢一次嘅高風險行動拘捕咗4個劫匪，佢哋同3月1號到3月12號期間發生嘅3宗搶劫案係有關嘅。呢個星期3嘅12號，多倫多警隊搶劫調查組發現咗匪徒偷翻嚟作案嘅汽車，於是就同32分局迅速行動，喺巴佛街夾 Wilson 大道嘅地區展開咗高風險攔截行動。先係3架警車跟住嗰架賊車，當去到巴佛嘅時候，有架警方嘅貨車就擋咗喺賊車嘅前邊，賊車撞上咗呢一架車，車頭損毀，氣袋彈晒出嚟。而跟住賊車尾後嘅一部警車，先喺後邊頂住賊車嘅去路，然後警員拔槍落車去捉車裏邊嘅賊，而另一部警車就駛咗上嚟，擋住賊車嘅右邊，等車裏邊嘅人唔可以喺呢邊開門落車走。第3架警車就駛去賊車嘅左側增援，掩護落咗車嘅警察去打開賊車嗰個車門，入邊4個賊。跟住第5架警車亦都駛到，成個過程真係好似電影咁。警察話呢一批匪徒涉及嘅3宗案作案手法都相似，就係揸住一架偷翻嚟嘅車，去到目標商店，戴上口罩，闖入店內，持鐵錘威脅店員交出電子產品，得手之後迅速揸車逃離現場。警員喺逮捕過程裏邊揾到一個鐵錘，並且發現咗一支裝有抗熔彈盒，而且已經上咗膛嘅曲尺手槍。所以如果警方嘅行動唔夠快，真係分分鐘會有槍戰。而同一日夜晚6點38分，喺怡陶碧谷 Finch West 及 Martin Grove 就有另一次嘅高風險行動，有3個劫車匪之後就被拘捕。當時一個司機揸住架車喺現場停車之後落咗車，一架豐田 RAV4 4驅車駛近，停喺附近，3個人落車走向呢個司機，其中一個人掹出手槍同埋攞住個鐵錘，要挾司機交出車匙，搶走咗架車。警方之後成功追蹤到被搶嘅汽車，並且喺 Sherwood East 及 Don Mills 一帶再展開高風險行動，最終將呢3個人逮捕咗，搜獲一個鐵錘同埋一支仿真嘅手槍。目前一個18歲男子同埋2個分別係16歲同埋17歲嘅青年，正係面臨多項搶劫同埋持械嘅指控。長城拍賣評估行長期徵集亞洲藝術拍賣會拍品，可以委託拍賣、寄售、現金收購，亦都可以上門洽談。電話查詢647-533-3888或者416-495-6888，或者上 Google 搜索多倫多長城拍賣行。
一位美國移民律師警告，喺目前嘅加美關係底下，加拿大人而家入境美國一定要小心謹慎，證件齊備，手續一定要辦得清楚。因為一個加拿大女子呢個月初試圖喺墨西哥入境美國嘅時候，俾美國嘅邊境官員拘捕，到而家仍然被關押喺拘留中心。呢個律師話，特朗普政府似乎係拎呢一位加拿大女士嚟做殺雞儆猴。呢樣嘢的確係令人震驚嘅。政府資源而家被用於對付一個冇犯罪記錄、冇移民違規行為嘅加拿大人。佢警告話，加拿大人而家入境美國應該要小心謹慎。呢一位咁不幸嘅加拿大女子，佢嘅名叫做穆尼，佢嚟自溫哥華，佢喺上個星期一喺聖地亞哥嘅邊境試圖從墨西哥入境美國。佢而家被關押嘅拘留中心裏邊接受訪問嘅時候話，我而家正係重新申請工作簽證，喺冇收到任何警告嘅前提底下，我係俾美國移民同埋海關執法局帶走㗎。穆尼而家正係申請緊 TN 簽證，呢個係一種非移民簽證，係俾加拿大同埋墨西哥嘅公民喺美國從事特定嘅專業職業。穆尼嘅媽媽伊格爾斯話，佢個女喺邊境被關押咗3個夜晚，戴住手銬同埋鎖鏈。其後佢被轉至去聖地亞哥一個拘留中心，跟住又被轉至亞利桑那州嘅一個拘留中心。喺華盛頓執業嘅移民律師桑德斯話，佢唔係穆尼嘅代表律師，但係喺幾個星期之前曾經有一個客戶嘅轉介，佢確實係同穆尼傾過下。佢曾經建議穆尼唔好喺嗰度入境，但係穆尼就話俾佢聽，佢過去曾經喺呢一度入境，一切都好順利。佢對攞到簽證佢好有信心。桑德斯話，鑑於穆尼而家被關押喺拘留中心，佢獲釋嘅過程可能係會好漫長㗎。佢話佢哋一定會將佢帶到去移民法官前邊，然後交由法官作出決定。佢仲未到可以要求返去加拿大嘅地步，佢必須係經過漫長嘅程序㗎。溫哥華移民律師李克倫對桑德斯嘅警告表示贊同。佢話好多人唔知被拘留嘅滋味係點嘅。佢話你唔好喺邊境出錯，你要好好保護自己。喺美國邊境官員放你走定係將你關入去移民拘留中心之前，一定要對邊境官員保持友好同埋禮貌。李克倫話，喺特朗普嘅第一個任期，移民問題已經被用嚟促進自由貿易談判㗎啦。而家亦都係發生同樣嘅事。佢話千祈唔好爭論，如果美國官員講咗啲咩嘢，嗱，你就由得佢講。如果你提高你嘅聲線，如果你唔直接如實回答，你就肯定會被拘留㗎啦。加拿大環球時報報話，已經接到一個加拿大公民喺亞利桑那州被拘留嘅消息。呢個部門喺發表嘅一份聲明裏邊話，領事官員而家正係同當地政府聯繫，以收集更多嘅信息，並且提供領事協助。每個國家或者地區都可以決定邊個人可以從佢嘅邊境出入境。加拿大政府唔能夠代表加拿大公民干預其他國家嘅出入境要求㗎。我係 Portia Centre Downtown Toronto 總裁 Helen Chin Kershaw， 歡迎嚟臨我哋位於 Lakeshore Boulevard 以東及 Parliament 全新陳列室參觀選購。卡尼今朝早宣誓就任總理之後話，佢首次內閣會議嘅首要議題就係取消即將喺4月1號上漲嘅碳稅。佢確認佢已經接受咗法國同埋英國領導人嘅邀請，佢會喺下個禮拜去歐洲訪問，加強同埋多樣化貿易關係，討論歐洲嘅安全問題。佢仲話新政府會有2個優先事項，第一個係保護就業，應對唔合理嘅貿易行為；第二個係確保政府支出更少，以便加拿大能夠投資更多，令到加拿大人嘅生活變得更加可以負擔。佢表態話，佢尊重並且承認特朗普係一個成功嘅商人同埋談判高手，但係佢亦都強調加拿大係美國喺多個行業裏面嘅最大客戶。佢話客戶係應該得到尊重㗎。卡尼仲話，雖然佢目前冇計劃訪問美國，不過佢會喺適當嘅時刻同美國總統特朗普進行對話，並且強調加拿大嘅經濟利益同埋主權係必須得到尊重嘅。
關於美國國務卿魯比奧喺 G7 峰會上面重申，特朗普認為從經濟角度嚟睇，加拿大應該係成為美國嘅第51個州。卡尼對呢樣嘢就不屑一顧咁話：呢個講法太瘋狂啦！佢哋嘅觀點就係瘋狂，係咁多嘢嘅啫。佢拒絕透露佢會幾時宣佈大選，或者佢會去邊一個選區做競選。但係佢就批評保守黨黨魁博勵治發呢嘅一連串嘅負面廣告。佢話負面情緒唔係力量嚟㗎，佢唔可以用嚟交房租或者用嚟還按揭嘅，亦都唔能夠降低食品嘅價格，更加唔會贏得貿易戰爭。卡尼又為佢嘅新內閣組合解話，佢話雖然人選係偏向安省，並且放棄咗杜魯多政府內閣裏邊性別平衡嘅做法，但係好似方慧蘭佢都係亞省嘅人啦，而其他部長亦都係嚟自全國各地，佢哋都有一定嘅資歷㗎。歡迎各位年輕鋼琴家參加2025年最佳夏季鋼琴課程。參加者請於3月15號之前報名，以供評選。詳情可瀏覽 rcmusic.com/mingpao。同美國傾過關稅問題之後，安省省長福特就話會談好有建設性。但係美國係咪咁睇先？美國會後發表嘅聲明就話喺會議期間，盧特尼克部長同埋格里爾強調咗特朗普政府堅定致力於推動公平貿易嘅承諾，並且提及加拿大喺呢啲努力裏邊可能發揮到嘅作用。兩國都認可彼此關係嘅深厚歷史同埋力量。據講，加拿大代表團對盧特尼克辦公室發布嘅呢個會議聲明覺得好滿意，認為佢嘅措辭尊重而且克制，令人欣慰。尤其是喺特朗普之前不斷咁喺度講話要將加拿大吞併為美國第51個州嘅呢啲激烈言論之後，不過欣慰就還欣慰喎，省長福特就仍然會保留重新徵收對美國電力出口25%嘅附加費嘅方案。一個唔願透露身份嘅聯邦政府高級官員話：我哋一定係要咁做㗎啦。下個禮拜加拿大同美國會舉行另一輪嘅會談，今次美國會有個新對手，因為商鵬飛做咗新任財政部長。商鵬飛話：卡尼做咗加拿大總理，就標誌住加美關係係需要重新設置。美國應該揸住呢個機會，以唔同嘅方式同新總理去接觸。呢一個嘅表態顯然係暗指特朗普對前總理杜魯多嘅個人敵意，話俾佢聽。而家新人上場啦，唔好再玩個人針對啦。行得快，原嚟唔一定會好世界，有時反而會喺行得快損失大。好似韓國人氣女團 Blackpink 今年夏天嚟多倫多開演唱會，因為據講淨係唱一場，好多粉絲即刻就搶購門票，有人甚至係用超過1000蚊買咗一張飛。點知買咗之後，主辦方即刻就宣布加開一場，而加場嘅門票價錢就低過第一場，令到佢哋嘅粉絲又嬲又失望。Blackpink 嘅全球巡演包括7月22號喺新建嘅 Rogers Stadium 舉行嘅一場。多倫多嘅華裔粉絲羅伊涵話：呢個係佢哋重組以嚟嘅首次演出，所以我特別激動，希望能夠喺現場見到4位成員嘅表演。佢自己同朋友購買咗2張演唱會嘅門票，因為當時淨係宣佈一場演出，佢不得不支付每張1000蚊嘅高價嚟買票，而2個位甚至都唔喺同一個區域。就喺佢買咗票嘅幾個鐘之後， Blackpink 官方宣佈加場，亦都意味住佢本身係可以購買第2場平一啲嘅門票，而且係能夠同朋友坐埋一齊。佢話第2場嘅演出好多位係空嘅，價錢亦都更低，位置亦都更加好。萬錦市嘅 Chris 亦都遇到類似嘅情況，佢為太太購買咗首場演出嘅門票作為生日禮物，準備帶細路哥一齊去睇。4張飛佢一共買咗3978蚊，但由於當時只有一場演出，佢不得不分開購買，導致座位分散喺2個唔同嘅區域。但當第2場演出公佈之後，佢驚訝咁發現票價差異好大，一家人可以用更加低嘅價格買到全家坐埋一齊嘅門票。而家佢話：我哋而家根本唔想去啦，我非常失望，亦都為孩子感到難過。我哋本嚟係想坐埋一齊觀看演出。2位粉絲都希望能夠退款，但未能成功。根據 Ticketmaster Canada 嘅官網規定，
藝人團隊自行設定票價，並同佢哋嘅經紀人、代理人同主辦方共同規劃巡演，包括決定演出場館同門票銷售時間。多倫多市今晚最低氣溫係攝氏6度，聽日最高氣溫係攝氏13度。大多倫多地區聽日嘅普通無鉛汽油價格會跌1仙，每公升151.9仙。香港漫畫家黃思馬喺明報創作嘅4格港漫《牛仔》，風靡70年代嘅香港。其作品手稿同經典畫作將於3月14號起喺港鐵香港站展出，係40年嚟首次。現場更加係設有1.3米高嘅牛仔雕塑，讓市民近距離打卡。長和早前公布，已向美國貝萊德組成嘅財團出售包括巴拿馬2個港口嘅業務權益。大公報發表評論文章，質疑係霸權行徑。繼港澳辦琴日喺網站涉港澳資訊一欄轉載呢篇大公報嘅評論文章，中聯辦亦於今日喺其網站媒體言論一欄轉載該文章。該評論文章以莫天真、勿糊塗為題，琴日喺大公報評論版置頂刊出。文章引述網友普遍認為，長和交易係沒有腰骨的跪低，背叛和出賣全體中國人。認為有關企業面對大是大熱大節前，應三思，好好想想自己要站在什麼立場，站在哪一邊。長和冇回應查詢。望下呢度全新嘅，幾多張啊？小明，呢度。冇信心嘅，我覺得做人唔好咁有信心。即係我覺得有時啲嘢係即係隨遇而安啦，同埋人哋中意你同唔中意你都唔影響你自己對自己嘅喜好嘅。咁所以唔需要特別有信心，有嘅就當錦上添花，冇嘅話亦都唔好覺得失望，因為都係可以繼續努力做好自己啲音樂咯。可能係佢自説啊嘛，自説，佢應該係自説嘅，應該公司係冇説佢嘅，好多嘢都揾佢做噶嘛。佢咁紅，佢自己説自己啫。連累我首歌唔會啊，因為我覺得如果我首歌真係得嘅話，佢會即刻彈出嚟㗎。即係佢應該會出嚟一齊合唱翻俾大家聽嘅。即係我相信佢係一個有義氣嘅人嚟嘅，係啦。即係佢自説還自説，但係唔會影響首合唱歌嘅進度嘅，我估。即係都會喺 TVB 嗰度亮相㗎嘛。少咗啦，最近。之前多咗啦。哦，點解啊？因為網上啲人即係唔係好中意咁樣啦。網上啲人好唔中意。係啦，但係我覺得其實我都冇理佢哋嘅，不過就我覺得出得密嗰輪咪休息下咯。哦。咁然之後得閒又再出下咯。咁同埋我覺得每一個平台如果揾到適合嘅節目，係可以宣傳到我嘅音樂，我就出咯，就唔會話係 show 都出嘅。咁所以嗰輪佢哋多關於音樂性強嘅嘢，我咪會出多啲咯。咁如果係娛樂性嘅嘢，我就未必會參與咁多啦。係啦，我唔中意，即係我真係冇啊嘛。咁我天生個底，我屋企人，我阿媽生咗2件都係得100磅。咁你希望我有幾多磅啫？咁所以其實你哋唔可以怪話。咁我個家族遺傳係咁樣。